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呢個心水拆局啦。咁今次呢條片呢做得有啲倉促啦，因為禮拜六開跑而我有少少嘢做啦，咁呢拖到依家先拍啦。咁臨講啦，今日呢，咁呢蔡約翰就出好多馬啦，場場都有馬跑。咁呢，我今次呢就比較上留意黎超星同貴福特啲馬啦。咁呢，佢哋啲馬都有少少分頭啦，叫做可以做下配腳或者做下嗰啲膽呢，都應該幾好分嘅。咁講馬先啦。咁今次呢，就搞咗幾場啦，因為冇特別點樣度邊一場好啲啦。咁我揀咗呢，就比較前少少場次啲馬啦。咁首先呢，就想講呢個第一場啦，四班1200。咁呢，我比較中意嘅馬呢，就係呢隻嘅6號嘅過關勇士先啦。咁呢，雖然呢隻馬呢，就出自嗰組好弱嘅304場次啦，嗰組馬呢，再出呢，其實就暫時得兩隻馬係跑到嘅啫，就係嗰隻 Mel 怪啦，同埋嗰隻賢者威風啦，咁都入 Q 嘅嗰兩隻。咁其餘啲馬呢，再出都冇成績。但係呢，呢一隻嘅過關勇士呢，再出呢，其實佢都交咗段走勢，佢抽咗個外檔嘅嗰場。但係呢，呢隻馬呢，其實依家只係3歲嘅啫。咁見到佢呢，場場都開始跑近㗎啦，而佢近排啲檔位都唔係抽得好好啦。今次呢，抽個二檔呢，相信佢可以跟翻喺啲中間位啦，然後再擠一段啦。咁我覺得呢一隻馬呢，依家我諗都會有少少賠率好分嘅。咁依家大概7倍零8倍左右啦。咁呢，我就搏呢一隻馬行頭啦。咁呢，其餘腳呢，首先就拖翻呢隻5號嘅瑞木啦。咁今季都非常之準成噶啦。咁呢，就搏佢擺前少少走啦。咁呢啲馬呢，相信都會有質素，但係仍然係啲走規爭少少啊。咁第一隻配腳啦，咁之後呢，就拖翻10號嘅暴風一族先啦。呢隻就貴福特嘅配腳啦。咁呢，抽個10檔，咁其實呢，佢上次呢，就留後就交咗段追得幾好嘅走勢嘅。咁呢，今次雖然抽個10檔啦，咁就睇下早段擺到去啲咩位啦。如果有得追下嘅話呢，呢一隻配腳呢係一定要撚嘅。咁呢，之後仲有隻12號嘅盛世威風拖埋啦。咁呢隻馬上次都有比啦。咁5班贏馬嘅，咁呢連續2場跑得好噶啦。咁睇嚟揾到佢最佳跑法就係擺前少少走啦。咁今次抽個3檔啦，咁我諗放頭應該係佢放嘅。咁何言呢？今次都有手馬嘅。咁但係呢就熱少少啦，偏因為始終5班頭馬，但係佢40分就報呢場嘅4班啦。咁我覺得呢一隻呢要拖嘅。好啦，咁之後呢就講第2場。咁呢一場呢，我係想講啲冷少少嘅馬啦，咁就講貴福特呢一隻金髮盛世啦。咁呢，就終於喺3班就落咗嚟4班啦。咁你見今季呢，轉咗去貴福特度呢，佢算跑得多㗎啦，呢隻跑得多而未交到成績嘅馬啦。但係你睇翻佢3班嗰啲對手都幾惡下，咁而佢又係咁轉程啦，又1200又1400。咁佢之前呢，上手馬房多數都係跑谷草嘅，而貴福特就轉晒去跑沙田咁滯㗎啦。咁呢，上次出閘呢，快嘅，之後又揼翻去後邊啦，檔位唔好啦。今次6檔呢，我估佢應該就擺前邊嘅，咁可能守住個 box 位或者甚至自己放啦。因為1400米嘅話呢，佢應該前速會好啲嘅。咁我哋就睇翻佢呢一場嘅202場次啦。咁呢，呢場佢就抽過13檔嘅。而對手呢，其實都唔弱㗎，你睇嗰啲超勁赤兔啦，做好自己呢啲3班有份量嘅馬啦。咁呢，我最主要想睇呢，就係睇佢出閘先啦，就快嘅，但係呢，喺外檔呢，就埋唔到去啦，有馬頂啦，咁佢拖去後邊，咁我哋睇下轉彎呢，轉咗出去啦。咁呢隻馬呢，不嬲都唔係呢可以後追型嘅馬匹啦。咁而佢今次咧，竟然可以出閘快拖咗去後邊，車前倒後咁，佢又攬翻上嚟。而呢一組啲對手咧，亦都係唔弱嘅。
咁其實馬嘅狀態咧，我覺得就都 OK 嘅。咁你攞翻呢一場嘅對手咁樣，佢可以追翻上嚟啦。咁呢一隻咧可以做下嗰啲位置 Q 膽啦，畢竟佢分已經減到呢度啦。而你睇佢上季一落四班已經得㗎啦，呢隻馬都未跌穿個四班，一去到呢個分咧，其實佢已經好惡㗎啦。咁貴福特咧搞呢啲馬都搞得幾好，而有啲分頭嘅話，配翻識幫佢贏嘅希威森啦。咁呢一隻咧冷門咧可以做下啲位置 Q 膽。咁之後我覺得可以冧翻嘅馬咧有嗰啲活力拍檔啦，上次上千四咧追得幾好，已經贏馬啦。咁呢隻馬咧就應該有啲質素嘅啦，一定睇到。咁咧就八檔啦，雖然今次孭133磅，咁睇佢都係衝一段嘅啫。你話如果搏佢 win 咧，咁我未必太敢，因為呢啲新馬咧，如果孭咗重磅之後咧，走樣嘅機會都會有嘅。咁之後咧，諗翻嘅馬就，我想諗翻呢隻嘅光年情長。咁其實咧，你睇佢今季咧，好似啲成績唔係幾好啦。咁上次咧就落翻四班啦，抽過一檔啦。咁雖然輸4個幾馬位，但係換咗艾杜拿手之後咧，其實呢一場個戰績係唔差嘅。你睇翻其實前三馬啦，嗰啲醒目高球啊、靈利標區、活力拍檔。咁佢輸得遠咧，其實我唔奇。你見呢個活力拍檔呢場輸3個幾馬位上千四已經得啦。咁你見到光年情長嗰場咧，如果你睇翻片咧，佢比較慢腳嘅，唔係慢腳，佢係比較均速啊，好似攬下攬下咁，佢爆炸力就唔係好強啦。咁賽前試貨集咧，咁就擺喺前面走啦，撳住嘅啫，都試得幾好。咁今次上千四咧，搏呢啲咧，擺前少少啦，9檔。咁之後咧，另外就再想拖呢隻精選激流啦。咁呢隻馬咧，今季都交咗成績噶啦，交代咗噶啦。但係今次抽個4檔咧，就終於抽個叫做好少少嘅檔啦。咁其實呢隻馬咧就唔需要留太後，相信佢可以擺前少少啦。嗰啲5、6位咧，又截一段啦。咁今次終於抽翻個好檔咧，咁呢一隻馬咧都要撚嘅。咁啲紫英歡呼咧。我就要睇臨場啦呢啲，畢竟其實佢贏馬係贏4班啦，雖然佢3班都近，我覺得未算太惡，而且呢隻馬啲功夫咧有啲甩甩咳咳啦，就唔係話缺咗好多貨，但係就感覺上咧唔係好操得呢隻馬，所以咧呢啲就臨場再睇啦。咁之後咧仲想講下咧，就睇下第4、5場咧。我就覺得呢兩場咧就膽咧就相信幾容易噶啦，都係黃志雲搭方嘉柏呢個組合咯。嗰啲大千紅心啦，同埋滿心星都應該幾惡噶。我相信呢兩隻馬可以幫到黃志雲贏多兩場啦。咁黃志雲爭3win就再升噶啦，咁就畢業噶啦。咁我相信方嘉柏呢兩隻都可以幫到佢。咁我哋揾配腳啊。咁有啲咩冷配腳好分呢？呢場第4場，咁呢，我中意10號龍船快啦，同埋13號嘅暴族高手啦。咁啱啱都講過啦，貴福特同埋黎超星啦。咁呢，龍船快呢，其實睇翻今季試咗好多路程噶啦，又係叫做比較跑得多未交到成績嘅馬，貴福特創。咁呢，上次跑2000米啦。咁咧到最後咧，我見到佢200米左右力弱噶。咁其實呢隻馬都係偏均速，佢冇乜爆炸力噶。咁咧睇之前咧贏馬都係贏啲1800啦。咁其實我覺得今次縮翻落1800咧，又同場冇乜馬放啦，應該拍住嗰隻小飛俠啦。但係布文咧可能突然之間唔放，你都奈佢唔何。咁咧如果賺呢個步速嘅話咧，龍船快呢一隻咧一定要拖翻先。咁另外咧，部族高手咧，就上次就真情跑1600就跑得好，隻馬出閘快啦，攝咗埋欄。咁然後咧，你見到其實嗰組嘅對手都幾強，
嗰啲火悟空啊、機械之星啊，甚至玩樂城呢啲馬咧，都一定係有質素噶啦。咁你見，我想俾大家睇一條片啦。咁早段咧就出閘快啦，攝咗埋欄啦。咁我想俾大家睇就係差唔多呢一個位啦。咁佢呢個騎落去啦，好似唔係好多啦，但係咧好似好遲撻得起嘅隻馬。咁佢呢度攬下攬下之後咧，佢鬥翻上嚟咧，其實係有一個走勢喺度。佢餘勢亦都係我覺得 OK 嘅。咁你睇下呢度啦，橙色衫內欄嗰隻啦。咁最尾咧，佢走翻上去咧，可能隻馬咧依家再真情千百嘅話咧，會幫佢隻馬撻得痕少少。咁都係試下嘅啫呢啲。今次換潘頓啦，因為幾人安就海外賽事啦去跑。咁換潘頓又有得分下嘅話咧，我覺得呢啲係要拖噶啦。你搏佢1800呢啲馬撻得起嘅話咧，會好睇噶。畢竟你睇呢場冇乜步速嘅話咧，呢隻部族高手應該可以跟前少少。咁到最後咧就講埋第5場啦。咁啱啱膽講咗啦，滿心星上次跑得幾好嘅，如果唔係嗰個位穩位有少少失失地嘅話咧，應該贏咗黃龍飛象。臨場飛迪都好勁。咁咧，首先拖翻時時精準先啦，呢度抽翻個二檔啦。咁佢上次入 Q 咧，跑泥地咧就又係喺內欄慳嘅。咁嗰日就內欄好利嘅。咁上次抽到個外檔啦，咁咧就冇擺到喺啲好嘅位嘅。咁我覺得今次抽二檔呢隻要拖翻先嘅。咁另外咧，風火輪啦，呢隻馬上次咧就跑千二泥地嘅。咁咧就其實都個走勢唔錯。咁你睇佢海外咧已經係跑長少少1400啦。咁1650咧睇血統應該冇問題嘅。咁賽前功夫亦都做得幾好。咁抽個3檔咧，睇下佢係咪跟到喺啲5、6位擠一段啦。呢啲馬咧有好轉就拖翻咯。另外咧，最後咧就睇下臨場咧泥地會係你放定你追啦。咁咧如果擺前少少着數咧，想試下超加加啦，轉翻過嚟泥地啦。今次雖然抽咗個外檔啦，但係咧如果佢擺到喺前面嘅話咧，呢啲馬一定仲有質素喺手嘅。咁你睇下進度跟唔跟得上啦。咁配翻金城江啦，呢啲都係好嘅配搭啦。咁如果後追好咧，咁呢隻首飾悟空咧就一定要撚翻嘅。蔡航有手馬啦。咁其實咧，你睇翻呢隻首飾悟空啦，佢上季咧已經跑3班嗰陣咧，已經可以喺大外檔咁樣好後嘅位置追上嚟，質素咧我諗呢隻係高嘅。咁你搏進度啦，13檔一定係拖後噶啦。咁如果泥地唔好追嘅話，咁冇計啦。但係呢一隻咧有質素嘅嘛，咁就喺超加加同首飾悟空呢度揀啦。咁我一定拖就係呢隻時時精準同風火輪。好啊，咁差唔多啦。咁條片就因為冇乜時間去做精選啦，咁我大致講下我對呢4場嘅睇法啦。後邊我就冇乜心水嘅。咁希望大家鍾意呢條片啦。咁祝大家情人節快樂啦，同埋希望大家新年前嘅賽日可以贏翻多啲啦。咁呢係啦，咁今次就咁多先啦。咁我哋下次節目再見啦。預祝大家新年快樂同埋情人節快樂。好，拜拜。